做咩咧？都得啊，sorry啊。我哋今個月慢慢都付晒。你哋講咩又咁忙啊？我都付晒。啱喎，大家做咩節省下都平做咁嘅？出去做乜嘢？唔得。大家係事咩？講乜嘢啊？我以為呢個係打電話，今日公過少少咯。出咗啲飯啦，茶凍晒啦。實在啱咁，都係唔可以佢哋㗎。係啊，咁你哋唔夠瞓就休息多啲，我哋揾機會再食飯啦。拜拜。喂，買咗一單先嚟，200定100？我俾先啦。我冇咗3支喎，邊個1蚊？我有。哇，喂，你有冇黐住咩啊？點拍嚟㗎？唔係啊，係草嚟嘅。小心啲咯。